係咁呢個 video 咧就主要係講下咧就係咩叫 local maximum point 同埋 local minimum point， 同埋你講下咧點樣揾呢個 local maximum point 同埋 local minimum point。好啦，嗱咁啊睇下咧就話喺個 curve 裏面咧嚇，咁其實我哋睇到咧呢點咧我哋會叫佢 local maximum point。咁其實意思咧就話咧喺呢一點嘅附近裏面嚇，附近嘅點，咁佢係最高點嚇，佢係最高點，咁佢就叫做 local maximum point 啦。好啦，好啦，咁呢點咧其實就叫 local minimum point。咁其實意思咧即係話咧喺呢點嘅附近任何一點咧，呢點係最低嘅，呢點係最低嘅嚇。咁簡單嚟講，呢點叫 local minimum point。好啦。咁大家要知道咧，其實一個 local maximum point 或者 local minimum point 咧，係只係講緊咧就佢嘅 function 嗰個曲線咧，佢嘅 function values 咧喺佢附近嘅點咧，佢係最高點或者最低點。好啦，咁事實上咧喺一條 curve 裏面咧，喺曲線裏面咧，其實唔一定係只有一個 maximum point 一個 minimum point。譬如好似呢度講啦，呢一點啊。at x 等於 a 同埋 at x 等於 c 呢兩點咧，我哋都係叫做 local maximum point。而 at x 等於 b 同埋 at x 等於 d 呢兩點咧，其實就會叫做 local minimum point。咁而有啲時候咧，你發覺咧就係話有啲叫做 local maximum point 咧，佢事實上係有機會咧係可以咧，佢個y 值咧係仲低過一點，仲低過個 local minimum point 嘅嚇，即係話呢個 fa。呢個值係低過 FD 呢個值嘅。好啦，咁但係咧佢依然都係呢點咧，都係叫 local maximum， 而呢點咧都係叫 local minimum。好啦，咁啊跟住咧就講下咧究竟點樣去揾嗰個 local maximum point 同埋 local minimum point 啦。好啦，咁係睇翻一條曲線，咁呢點其實係 local maximum， 即係話喺 x log。呢一點咧，呢個係 local maximum。咁我哋睇下咧，就喺呢一點嘅附近嘅點咧，嚇佢哋嗰一個嘅 slope 係點樣樣？譬如細個 x log 呢一點嚇，咁你見到咧，佢嗰個 slope of the curve 咧係正數嚟嘅嚇，佢係正數。咁而好啦，啱啱喺正 x log 呢一點咧，咁佢嘅 slope 咧就會係0。而至於咧就係喺呢點後面啦嚇，大嘅 x log 呢點咧，咁佢嘅 slope of the curve 咧就係負數嚟嘅嚇。咁啊呢度記住啦，正跟住0啦，跟住負數啦。好啦，咁而相反咧喺一個 minimum point 裏面咧，好啦，咁咧就係呢個 local minimum 啦嚇。咁佢喺附近嘅點咧嚇細過 x log 嘅，咁呢一個 slope of the curve 咧係一個負數。好啦，咁而喺正呢個 x log 呢點咧，咁嘅 slope of the curve 咧係0啦，咁而大過 x log 呢點咧，嗰個 slope of the curve 咧就係一個正數。咁即係話咧，經過嘅 minimum point 嘅時候咧，咁呢個 slope of the curve 咧由負數啦、0啦，跟住去到正數。好啦，咁於是咧，我哋得到一個 conclusion。就係話咧，嗰個 first derivative 咧如果呢一點喺隻 x log 一點咧，佢係一個 local maximum 嘅話咧，咁佢嗰個嘅 first derivative 咧就會係由正數去到負數，由正數到負數。好啦，咁要相反，如果呢點係一個 local minimum 嘅時候咧，咁佢喺呢個附近嘅點咧，咁佢嘅 first derivative 咧就由負數去到正數，就啱啱相反啦。好啦，咁我哋直接揾下由一個 example 去睇咧，點樣揾佢嘅 local maximum point 同埋 local minimum point。咁我哋首先第一步咧就要揾佢嘅 first derivative， 然之後咧跟住我哋咧就將佢嘅 first derivative take 佢等於0啦。咁於是我得到個 x 值。好啦，咁我通常咧用嗰啲嘅 first derivative test 咧就會係畫個表嘅。好啦，咁然之後咧就我哋係喺個表嗰度咧就係揾下咁佢嗰個f pi x 值會係點啦咁當細過負1嘅時候咧，咁咪諗下我剔0啦，咁我哋會發覺呢一個係
細過負一，譬如我剔負2啦，咁啊發覺呢個係負數，呢個係正數啦嚇。咁最後得到正數啦嚇。好啦，咁當 x 喺負1到2之間咧，咁咪譬如我哋 put 嘅0落去咁呢個咧就會係計到負數啦嚇。咁當 x 大於2嘅時候咧，我哋譬如我剔3落去啦，咁我哋計到正數。咁於是咧，我哋得出咧就係其實喺負1之前咧，嗰個 first derivative 咧係正數啦，跟住去到負數啦嚇。咁所以呢一點咧喺負1呢點咧，咁佢係個 maximum point 嚇。咁佢嗰個 local maximum 咧，我哋將個負1代翻落嘅 f(x) 值嗰度，就得到係12啦。即係 local maximum 咧係等於12。好啦。咁而喺2嘅附近咧，咁佢個 f pi x 值嚇，即係嗰個 first derivative 嘅值咧，就由負數去到正數。咁於是你就睇到咧，咁嗰個咧喺 x 等於2嘅時候咧，咁呢個係 local minimum 嚇。咁呢個咧就係負15啦，計到嚇。好，咁啊講到呢度。